嗨，又係我啊！今日你估我又有咩禮物拆呢？呢個就特別啦，睇到未？呢個寫住饒宗頤文化館，OK，好特別嘅一樣嘢嚟㗎。呢個係咩呢？估唔到㗎啦，你估唔到，你一定估唔到。嗱，我先打個蓋俾你睇下先。呢個寫住咩？文化傳承。呢兩個字識唔識啊？行緊啲睇先啊！選堂睇到未？係啦，饒宗頤個筆名嚟嘅，佢嘅號嚟嘅。選堂就係饒宗頤嘅在世嘅時候出嘅一個產品。咁呢個係咩產品？睇到嘛？已經係我都擺到已經好陳年嘅，呢個盒都已經花晒㗎啦，已經係。因為其實都真係買咗幾耐，我買嘅，我自己買嘅。咁當年係自己買，咁呢個寫住我自己寫住，因為都係珍貴嘅。饒宗頤文化館嘅限量版係2018年9月7號買入嘅饒宗頤墨寶所書嘅壺身，寫住如魚得水，正兒兄紫砂壺，係賀饒宗頤100歲壽辰。當年饒宗頤仲在世，佢慶賀自己100歲生辰所做嘅一個紫砂壺，正兒兄紫砂壺。嚟，我哋欣賞下。當時咧，呢個紫砂壺我都曾經喺亞博館展覽嘅時候咧，我嘅個展度咧係擺過呢一個壺出嚟俾大家睇，大家都好欣賞。我全場咁多作品都好靚咧，但係佢哋話，全場咧你嗰個嘅私人珍藏館咧嗰個藏品咧最靚咧就係呢一個紫砂壺啦。嗱，俾大家睇真啲嚇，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嘅兒兄紫砂壺，睇到未？呢一個係饒宗頤嘅兒兄紫砂壺，我已經好耐㗎啦。咁咧我都有用過佢㗎，有用過佢嚟飲茶。本身係唔捨得用嘅，喺前2年咧係終於自己攞嚟用啦，因為都覺得賣與唔賣都好，其實都係一啲自己嘅藏品，自己喜歡可以用嘅。亦都有人話咁樣，其實咁樣都係一個養壺嘅方法嚟嘅。嗱，睇到未啊？寫住嘅篆書如魚得水，睇到未？如魚得水，然之後寫住選堂佢個號啊。咁然之後睇下啦，佢呢個壺咧，除咗兒兄紫砂壺之後，你睇下佢裏邊咧係做咗好多印章喺度㗎啦。佢嘅真嘅印章係啲師傅嘅印章。咁咧我咧係一路咧買咗咧，都唔係話真係好認真咁研究，因為我其實都係貪得意玩啦。咁嚟睇下啦，佢嘅壺底咧，亦都有一啲佢嗰個特別嘅印章。嗱，呢一啲睇到未啊？我有冇調轉嚟擺咧？好似唔係喎，咁擺喎應該。其實咧我都唔好認真去研究佢呢啲咩印章啦。咁但係咧，我就因為佢係饒宗頤饒老咧，佢所做嘅一個壺啦，佢親自監督，而呢一個幾個字咧係佢寫嘅親筆寫嘅。如魚得水呢個字咧，同埋佢親嘅號咧，佢自己嘅號寫喺度咧，所以我先買呢個壺同埋100歲壽辰，我都係貪得意買啦咁咯。咁我好少買紫砂嘅嘢嚟玩嘅。咁我點解買咧？就一嚟佢100歲壽辰啦，二嚟咧當年咧饒宗頤咧係講過一句説話，咁令到我咧係相當注意佢嘅。咁就係佢曾經饒宗頤饒老咧，佢就專門研究敦煌壁畫嘅。咁佢係一個國學大師。咁而饒宗頤咧所特別在咧，佢講嗰句説話，我非常欣賞佢，所以因此而買呢個壺。佢講咩咧？話作為一個藝術家，作為一個畫家或者係一個國畫家，我哋作為一個書畫家啦，我哋要記住，永遠要記住就係我哋要保持政治中立嚇，保持我哋所講嘅嘢，盡量唔好涉及政治，唔好涉及宗教，唔好涉及色情，同埋唔好涉及暴力。因此咧，喺我嘅教學裏邊咧，我嘅藝術教學裏邊咧，從來都係當人哋問到我呢啲嘢嘅時候，我都唔會答，我都會覺得自己有自己諗嘅諗法，我唔會去喺我嘅教學裏邊講呢啲嘢，甚至唔會喺我嘅作品裏面宣示呢一啲嘅
意念，咁樣係除咗保持自己嘅個人中立之外，因為你所面對嘅所有嘅教學啊，或者面對所有嘅客人嘅時候，其實好多人有唔同嘅立場啦，唔同嘅宗教政治，甚至佢可能佢有佢嘅色情，佢有佢嘅暴力嘅諗法，但係我哋都唔應該去即係同佢去爭拗或者係理論，所以我就會覺得呢個中立嘅意念令到我喺我嘅藝術之路上嘅行走真係令到我真係如魚得水嘅，所以我就覺得我要買呢一個壺翻嚟，所以咧我就買咗呢個紫砂壺啦。咁而後嚟咧，我都真係用咗呢個紫砂壺嚟飲我嘅茶，咁我都覺得好開心。沖嘅茶真係好好味。而有啲朋友咧真係話專登走嚟專程去睇下我呢個壺，佢哋話攞個壺咧咁樣喎，咁樣唔知點樣去刮下佢咧，去聽個聲，你聽唔聽到係咩聲？佢哋話好靚。我應該拎起佢嚇，刮係咪有咩聲咧？我唔識喎，不過好靚，呢個壺真係好靚。OK，講到呢度。